大家好啊，我係阿希。咁樣呢，而家係幾點啊？我睇多次我隻手錶先。而家呢，就係夜晚嘅11:03啦。咁夜走出嚟做咩呢？咁講多少少啦。我而家呢，就喺呢個香港仔嘅網球及壁球中心嗰度啦。咁夜出嚟呢，就係去踩一條我叫佢做山石環嘅路線啦。咁呢條路線呢，以踩港島嚟講啦，我覺得係有少少長嘅路線嚟嘅。咁就首先會去山頂啦，跟住之後呢就會入石澳，最後呢就橫埋個港島就翻嚟呢度，係啦，咁樣就兜一個圈咁樣咯。咁今晚就同大家一齊去踩呢條路線啦。咁就事不宜遲，出發先啦。咁我諗唔少師兄姐呢都有呢個踩過山頂嘅經驗啊。我諗好多人都係會喺金鐘啊，即係去經大坑嗰邊咧，去港安醫院咁樣上山頂啦。咁但係因為我南區出發咧，咁我就要去咗海洋公園嗰邊先。咁就喺嗰邊咧，就經一條叫南風道嘅斜路去上山頂啦。而家咧我就喺黃竹坑站附近啦，就去緊呢個海洋公園嘅方向。到海洋公園嘅正門啦，而家。我右手邊咧就係海洋公園嘅正門，咁但係呢度咧我哋就唔係入海洋公園嘅，我哋咧呢度一路直去，前面上一上行人路，推車過去另一邊嘅盡頭，咁嗰度咧就有條斑馬線，可以俾我哋落翻馬路。就係呢支燈，而家綠燈，我哋喺度落翻馬路。咁上到嚟馬路呢個位咧，上面就係呢個南港島線嗰條天橋啦。跟住我哋呢度咧就要挨住右面線，準備轉入呢個南風道啊！睇下先，後面冇車，非常好。點解揀咁夜出車咧？就係因為貪小車，特別係踩山石環咧呢啲路線。根據我平時踩車嘅速度咧，我睇下先，而家11:2，我諗應該快極都可能2點咧。就去銅鑼灣啊嗰啲地方，咁銅鑼灣啊、灣仔、金鐘、中環嗰啲地方咧，咁不嬲多車噶嘛，就應該2點零應該會少好多車啦。我諗咁就對我哋踩車嚟講就安全好多。頭先掛住講嘢，唔記得睇燈，睇慢咗綠燈，自己都唔知。好啦，轉完彎出嚟咧，我哋呢度挨翻左先，記得睇清楚你嘅左手面有冇車。咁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就開始進入南風道啊。咁因為咧，今日係踩呢個山石環啦，路途有少少長，咁樣咧，同埋個爬升都比較多嘅，所以咧，我就會習慣咧喺度比平時踩慢啲咯，踩南風道，因為南風道係一條有啲長，同埋佢個坡度都唔係細嘅爬坡路段嚟嘅。平時就咁踩下山頂啊嗰啲咧，都仲可以喺度衝下，可以挫下 PR。但係咧，要踩呢個山石環咧，就真係留翻啲力。我唔想陣間翻屋企途中會抽筋，咁就真係大鑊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上到呢度咧，大家見到左手邊有塊藍色水牌，指住右轉係轉入壽臣山村，唔係壽山村所。係啦，咁呢度咧，我哋記得挨咗，因為咧我哋係上去黃泥涌嗰邊，就唔係轉壽臣，唔係轉壽山村。咁同埋咧，有一樣嘢就係、見到呢塊牌就代表我哋嘅南風道之旅已經接近行咗一半。我哋前多少少啦，就會咧見到有個迴旋處，嗰個迴旋處咧就係南風道嘅一半啦。哇！南風道咧而家就過咗一半啦。咁樣咧呢個南風道嘅前半咧就個坡度最大咧就係8至9% 左右嘅。咁其實呢個都係南風道嘅熱身路段啦，因為後面咧呢個後半只會越嚟越斜起步呢度已經8%，喊唔出嚟。前面咧
大家見唔到前面個彎位啊？我記得咧，嗰個彎位咧，嗰個彎位如果我哋挨最內彎咁樣入咧，其實個坡度咧好似有10定11%，真是傻的嗎？頭先一開始仲話咩要留力喎，結果一起腳習慣性自己扯自己啊！我是否弱智？好，坡度9%，咁但係咧車還車都有啲好嘅地方。佢呢條咧夠短，同埋咧過埋前面呢個彎咧，個坡度咧就會開始有一段仔嘅平緩啲，大概我冇記錯咧，就大概6至7% 左右。咁樣咧都叫可以俾你回下氣。想講我啲汗瀑布咁而家係咁滴落嚟。好啊，開始着咗南風道比較甜蜜嘅路段。我知好多師兄姐咧，一條路平緩翻咧，就會撳翻重腳嘅 ，which 都係一個好嘅 practice。但係咧，踩南風道咧，我經常都唔會咁做，因為廢的我已經撳唔到重一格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度，見到前面有棟白色嘅建築物，咁樣咧，前面呢個彎就係呢個南風道死亡3連彎嘅開始。死亡3連彎呢個名咧係我作俾佢嘅，大家可以放心。Google Map 你會揾唔到嘅。點解咧會叫佢死亡3連彎咧？因為佢真係呢度真係越嚟越斜，越嚟越斜。其實數下呢度好似係4個彎嚟嘅，叫佢死亡3連彎，好似叫錯咗。嚟啦！最後一次車，大家見唔見到前面嗰個左彎？就係嗰個左彎，就係全條南風道最斜嘅地方。我多數都會踩中間啲，跟住咧冇咁辛苦。夜晚出車就係呢個好處。早啲咧多車，呢個彎都要逼住行耐先，咁你爬坡就會爬到好辛苦。到南風道嘅頂啦，但係記得唔好停車住，因為 Strava 條 7咧係前少少先完嘅，咁多數呢個位咧要停車，我就會慣咗去前面左轉左彎呢度，你左身面有個巴士站就可以休息一下。但係今日咧我就唔呢度唞啦，直上山頂啦。落車，下坡之後愉快嘅落車時間。係啦，我哋黃泥涌落嚟咧，上山頂呢度記得挨咗，你 keep 住喺右線咧就會上咗天橋㗎啦。我哋挨咗出嚟，繼續直去。好，嚟到呢度，咁我哋回旋處望清楚有冇車先，繼續直去。好啦，附近都冇，繼續直去。開始進入呢個山頂路段。其實踩南風道咧，都唔係話一件好輕鬆、好易踩嘅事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時候咧，呢個起步位咧，我就會較輕少少腳，咁樣俾自己對腳回下氣先，慢慢。因為山頂呢節路咧，最斜都係國際學校嗰節啫。有踩過嘅師兄姐就知我講緊邊度噶啦。咁
我哋陣間都會經過國際學校嗰個位嘅，咁就喺去到國際學校個位之前咧，俾自己回翻夠氣先，踩慢少少唔緊要，我成日覺得最緊要係完成到呢個位咧。見到前面呢支燈，右面咧有一個避車處，咁就知道咧，我哋嚟到國際學校嗰條斜啦。冇記錯咧，呢條斜係有10% 斜嘅，咁所以咧都撳輕定2格先，之後先再上啦。大家見到前面有塊藍色水牌咧，佢話寫住阻住係呢個警隊博物館啊！我哋呢度咧就會阻住，因為佢咧嚟到我哋山頂嘅第一個休息站，前面就係呢個灣仔峽公園啊！咁各位停一停先。好啦，入到嚟呢個灣仔峽公園個艇嗰度，係啦，咁樣咧，呢度係一個可以考慮嘅休息站啦。咁點解咁樣講咧？其實呢個公園咧，佢就有廁所，亦都有水機 ，very nice。咁你唔夠水咧，就可以喺呢度咧。其實喺前面咧 ，somewhere 應該咧而家係呢個遊樂設施嘅嗰邊少少啦。你沿呢條路直去咧，就會見到有個水機噶啦。係啦，咁樣就不過睇你好唔好彩啦。我啲車友咧就試過，佢話上嚟斟水咧，個水機啲水咧係熱嘅。咁夏天嘅時候你自求多福啦，係啦。咁就同埋咧，講完休息嘅嘢啦，就講下點解喺灣仔峽公園呢度停啦。除咗你可以休息之外咧，佢都係一個分叉路口位嚟嘅。你可以繼續沿住頭先條大路一路上山頂冇問題嘅。咁隔離咧，而家就喺我嘅右手邊啦。呢度一個分叉位叫金道，係啦，我哋咧都可以揀金道上。咁金道上山頂咧就會短少少，亦都少車好多。咁但係相對地咧，佢就會斜啲嘅。咁我記憶中啦，佢個坡度就大概係7至9% 左右咯。咁你如果你踩翻出面條大路咧，好似係4至6咁上下咯，記得係啦。咁就睇你中意邊樣啦。咁我最近呢幾個月咧都係慣咗踩金道咧，咁所以我就會揀金道上。咁陣間咧就過咗金道啦，就會好快到呢個白加道個入口位啊。咁就難得上到嚟山頂啦。咁陣間都去埋白加道打下卡先啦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飲啖水就走啦。金道起步，金道咧真係少車好多，咁樣就壓力都細啲啦。嗱，但係留意翻啊，佢係真係少車好多，並唔代表冇車啊。我有次試過日頭過嚟踩咧，咁樣咧，我真係慣咗踩呢度冇車嘅關係咧。咁嗰次我就攞得比較近中線嘅，跟住咧，你而家都見到條路係有幾窄啦。跟住突然間對面有架的士落緊嚟，我真係嚇得嚇。好彩咧，佢又唔行得快，我就行得更加慢啦。咁就大家都避得切咯，叫做好彩地。咁但係係啦，咁留意下啦，係真係有機會有車喺你對面咁過嚟嘅呢條金道。哇！真係對線有車落嚟。踩呢度咧，夜晚踩咁多次，真係第一次對線有車落嚟。見到盡頭啦，見到金道嘅盡頭啦已經。好，嚟到金道嘅盡頭咧，我哋記得喺度左望右望，左望右望，睇清楚有冇車。好，冇車就行出嚟啦。哇！出到嚟都有啲風啊，原來係山頂。頭先我喺香港仔出發，南風道上緊嗰陣時，最辛苦嗰陣時，係一滴風都冇，真係而家上到嚟有風咧，就舒服啲。係啦，上到嚟呢度啦，我哋見到咧正前方咧，其實有個油站喺度嘅。我哋如果一路踩大路上咧，就可以去嗰個油站補給嘅。咁其實你白加道上都好啦，你攰得滯都可以去油站補給嘅。去完油站之後，要翻轉頭咯，係咯，翻轉頭之後咧，就喺我哋
右手邊呢個位右手邊轉上去就係百家道啦。喺我頭先講緊嘢嘅時候，我已經睇埋後面嗰部車，所以我就可以好放心咁轉上嚟。百家道係得一幾步呢個位斜嘅啫，咁我過完呢個位咧就舒服好多啦。你夠力咧喺百家道其實係可以撳大餅嚟踩啊！不過我以舒服為主，我都係會撳翻細餅。我諗唔少師兄姐都知啦，其實百家道咧係一個打卡名勝嚟噶嘛。咁樣咧，而有今日咧，其實係呢個禮拜五嘅晚上 Happy Friday Night。咁我哋其實真係可以估下，陣間去到百家道，黐線百家道嗰個打卡位啊！咁樣咧，到底會唔會超過6架私家車喺度咧？我上次夜晚上嚟咧，係見到有幾多架，有10幾架電單車排晒喺個打卡位度影相咯。好啦，我已經見到前面嗰個政務司司長官邸嗰塊牌啦。過埋前面呢個彎，即開，我哋就可以揭曉到底今晚有幾多私家車喺嗰度。遺憾啊，得2架咋，睇嚟啲車啱啱走晒啊！喺呢個百家道影完2張相，我都走人先啦，係啦，因為就頭先嗰2架車，嗰2架私家車啲師兄姐就出咗嚟喺度傾緊偈，咁喺嗰度，我喺嗰度 keep 住企咁耐咧，就好尷尬，我覺得啲尷尬癌，I 人尷尬癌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所以而家就繼續起程先啦。而家咧就去緊呢個百家道個盡頭啦，呢個山頂纜車百家站嗰邊去行緊嘅。咁其實呢條路咧一路都係啲坡度係非常之平緩嘅道路啊，直到你去到最後，佢同種植道交界嘅位置，冇錯，就係嗰度又開始有啲變態嘅爬升，係啦。咁你中意踩上去咧，就記得喺呢條路咧就唔好踩得咁興奮住啦，留翻啲力用嚟踩種植道。喺百家道呢度咧，離開咗嗰堆豪宅群之後咧，就真係要做完心理準備啦。因為咧，陣間應該過埋呢個彎啊，冇記錯好似係咁樣咧，行前多少少啦。總之就會咧喺我哋嘅右手邊咧，會見到一個好矮嘅白色建築物。咁嗰度咧就係呢個山頂纜車嘅百家站啊！我哋就要喺嗰度做一個好黐線嘅 U-turn， 跟住踩上去。到啦！撳定輕幾格先。呢個位置咧，我多數攞外彎啲嘅，唔知過唔過到。哎呀，過唔到啦，俾2架電單車頂住，唯有落腳先，俾大家欣賞下呢個百家站入面嘅景色。其實咧，日頭上嚟打卡咧就真係好靚嘅。我想講，我之前有一次日頭上到嚟咧，咁就擺部車喺前面呢度咧，咁樣影出去係超級靚嘅個景。咁奈何就今晚，我都係第一次入到嚟，佢呢度係熄晒，但冇諗過個景係有啲差，唔緊要啦。好，遊覽完畢，繼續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而家咧我就踩緊上呢個種植道啦。今日咧，我於起步個位咧有啲衰嘅關係，俾唔到大家睇啊！種植道咧係有一條有14至16% 左右嘅斜路嚟嘅。哇！黐線，我終於上到落嚟直咗㗎。好，咁樣呢度咧就記得啦。真係斜嘅，14% 起跳，咁就你踩唔掂嘅，真係推車上啦。我係貪快嘅啫，講真，貪快先踩上去。正常人，我覺得正常人唔會特登專登走過嚟，就係為咗挑戰呢啲14% 咯。係，不過我都知香港單車界真係好多黐線佬喺度。
14% 咩嚟㗎？平路嚟嘅啫喎，冇20%，唔好同我講係斜路喎。咁就呢個種植道咧，係最斜都係一起步嗰節嘅其實。咁後面咧又係開始平緩翻啲啦。咁就啱啱我而家個馬標咧顯示坡度就10%，係啊都斜㗎，但係比起14要係平緩咗咯。一路上到嚟，咁喺呢度咧兩條路咧左右都上到山頂嘅，但係咧我就會揀右手邊呢度繼續上，係啦，因為咧左手邊咧其實就唔係唔使繼續上，佢係我冇記錯係平路啦，落少少斜，跟住喺個尾嗰度咧突然間嚟到一節嘅斜俾你，係啦，咁我就會寧願揀呢個右手邊呢度個坡度細啲咁樣慢慢上。哇！估唔到種植道呢邊有咁多喵喎！呢度係我第2隻遇到嘅喵路喎，已經係一隻黃色嘅喵喵，好肥喎佢。捐集走啦，拜拜喵喵。咁上咗一段路咧，我哋會見到前面咧就會有一個分叉口，我哋就要喺度右轉，係啦。一右轉完上嚟咧，如果你仲有心情嚟睇咧，你可以望望左手邊，係啦，就係呢度嘅左手邊。我拎唔到部 cam 過去算啦。咁啱啱左手邊咧就係一個我話嗰個咧臨尾有條急斜上嚟嘅，嗰條就係嗰條急斜啦，係啦。咁就係，所以我話嗰兩條路咧，頭先講嗰兩條路咧，佢最尾咧都係可以上到山頂嘅，即係佢都係會入翻嚟種植道呢邊，係啦。咁你中意踩邊條咧就自己揀啦。太好啦！而家咧終於見到個山頂位啦，最頂嘅位置。撳翻重少少個齒臂先。臨落斜之前咧，較翻重腳啲，良好習慣。愉快嘅落斜時間。不過呢度落斜咧，個坡度都有啲勁，咁就留意翻車速啦，唔好行咁快，因為港島啲路咧其實都幾多坑啊，有陣時你避唔切啊，或者唔熟路咧，你落得太快又好易炒噶啦。呢度我習慣都係落10零20左右啦，小心駕駛群組我真係。呢度咧前面有一個 U turn 啦，我哋就唔 U turn 嘅，我哋而家就直去。呢度 U turn 落去咧，落到底就會到咗山頂嗰條橋仔、石橋仔個位嘅。哇！又有貓，好俾隻貓 distract 咗我添。係啦，繼續講啦。咁我呢度直去咧，就會去到呢個山頂廣場隔離嗰個公眾停車嗰個咪標位嗰邊咯。係啦，咁就睇下你想去邊邊出啦。咁我就想近少少去山頂廣場，我想停少支燈，咁我就呢邊直去嗰個咪標位嗰邊啦。我而家個坡度其實都係呢個負13% 啦，所以都真係有啲急。你如果放手放得太多咧，咁就真係好易衝出街。噔噔，其實前面已經見到山頂廣場。咁我哋呢度跟翻條馬路行啦，繼續。山頂嘅凌霄閣啦，咁凌霄閣就喺我後面。噔噔，跟住山頂廣場係啦，咁順便俾大家睇埋啦。咁我踩上嚟嘅時間咧就，大概咧就呢個係啦，就1個鐘頭02分鐘啦。咁就咧，影翻自己先，係啦。咁樣咧就其實你當1個鐘頭內啦，因為我上到嚟咧，咁啱呢部
呢部 cam 咧有少少問題啊，咁樣咧就所以都搞咗陣，咁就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哋第一個嘅 checkpoint， 山頂終於到啦，咁就今係呢個5·1黃金週假期啊，跟住咧我都係第一次上到嚟咧，係見到咁樣係圍晒欄咯，側近度。平時咧上到嚟可以擺部車喺前面呢啲位咧，挨住啲樓梯咁樣影相，其實都幾靚。咁但係咧今日就冇啦，圍晒欄。我估佢圍晒欄係貨咧日頭咧啲人排隊搭山頂纜車咁樣咯，係咯，遊客多啊嘛。咁其實就喺度，我諗稍作休息啦，都唔好唞太耐啦。咁就都可以準備去我哋嘅下一站石澳噶啦。咁如果你係平時踩山頂又早啲上嚟呢，山頂呢度都可以補給一下。其實因為都山頂廣場係有間七仔嘅，咁就好似我咁夜啦，咁就你嚟到呢個位真係頸冇晒水啊，或者肚餓啊嗰啲呢，咁你唯有即係忍多陣啦。咁我哋陣間一路落車嘅途中呢，就會再經過翻頭先我話白加道嗰邊嗰個油站呢，咁你可以就上入去就補給下咯。好。咁就繼續踩啦！真係估都估唔到，淨係上山頂呢一段嘅片已經剪咗我半個鐘咁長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呢，之後落石澳啦，同埋環港島嗰啲呢，就唯有留待下回分解啦。咁講真，其實上山頂呢一段呢，我唔知大家睇呢個南風道同種植道嗰段路睇得有咩感想啦。我自己踩嘅感想就真係好斜，點解我每次都要揾啲咁斜嘅路俾自己嚟踩呢？我都開始懷疑自己個腦係咪真係有問題，係啦，咁就想睇我之後究竟夠唔夠力踩埋呢個石澳啊，橫埋港島咁返到香港仔呢，咁就記得留意下回分解啦。咁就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啦。咁下條片呢，我都會盡快放上嚟㗎啦。我哋下回再見，拜拜。